今次示範嘅咧就係呢個從寫生裏邊去做一個創作。咁寫生對我嚟講咧就係好重要，因為寫生嗰度咧，你會睇到唔同嘅時期嘅景象啦，你自己嗰個背景嗰個演繹方法啦，唔同時期對同一個景色咧，其實你嘅演繹方法一定有好大嘅分別。同埋景色咧，因為佢會變化嘅。喺你寫生嗰段時間咧，可能1個鐘頭，可能2個鐘頭。嗰個景色唔同咧，亦都俾咗你推動你有種情緒化去將嗰個景象寫低。咁今次咧，我特別揀咗一個好普通嘅，大家都好熟悉嘅，就銅鑼灣避風塘。銅鑼灣呢個遊艇會避風塘嗰度咧，人人都去到嘅，尤其是近期咧開咗個東邊棧道嚇，如果我冇講錯嘅，好靚個環境好好。咁我亦都喺呢個舊年3月就去咗嗰度去做一個寫生。當時個天氣咧就麻麻地啊，好似今日咁樣。但越寫咧個天氣咧就越涼，咁所以變咗推動到我咧就感覺到嗰個環境嗰種即係嗰種強烈性真係好需要把握呢個時間去做多一啲嘅創作，或者喺由寫生裏邊去做得更加深入啲。點樣可以俾你睇到咧？放喺係啊，平放喺張畫紙上。係啦。咁呢個景色咧，我諗好多人都好熟悉㗎啦，香港一個好普通嘅景象嚟嘅。咁嗰日係3月第1個星期，咁啱啱落雨，天氣都好涼㗎，我記得嗰日。咁啱啱有啲霧景。咁我覺得你想記憶一個地方嘅特色咧，除咗有相之外咧，最好仲有埋一個 video。咁當日咧，我哋影咗幾張㗎。咁呢個我就環數由銅鑼灣一路去到中環啦，跟住去尖沙咀，跟住過去九龍，觀塘都會嚟。咁你睇到嗰邊都好靚，尤其是觀塘嗰度咧，有少少帆船啊各樣嘢，咁同埋個遠景啊，獅子山啊後邊嗰個可能係天河嶺啊，個景色係好入畫嘅。咁最後我都揀咗呢一個位置，因為呢個位置俾我嘅感覺咧就強烈啲，嗰個資料咧，我覺得係比較更加多同埋嗰個建築物嘅穿插啦，後邊嘅呢個山頂啦，銅鑼灣側邊嗰啲資料咧，我覺得更加入畫，所以我就選擇咗呢一個角度先嘅。咁我先咧就由呢張呢個景象入手。咁做完之後咧，嗰個環境咧亦都有個變化嘅。咁我俾你睇埋。咁當時咧落咗一陣間雨之後咧，開始接近傍晚，但係好奇怪嘅景象咧，就跟住又出嚟啦。我想介紹埋前面有嗰個遊艇會，有好多遊艇喺度穿插緊嘅，亦都有好多嗰啲普通嘅細船咧喺度穿插啊，順風啊各樣嘢。咁跟住咧天氣就變化啦，就變咗個景象就好開始清啊，同埋有少少開始晚霞。咁好靚啦，因為望過去之後咧就係影到埋呢個九龍嗰邊，咁嗰個日落嗰個景象更加清晰，同埋嗰個船嗰個排喺度嘅所有啲船咧，變成一個好清楚嘅前景。咁最後我就攞咗呢一個景象咧去做呢個第2次嘅創作。咁而家首先咧我就做咗第1個先咁都要俾我一啲資料啦，設俾我個眼睛啦，令到我回憶翻當時嘅景象，所以我都要望住呢一個景我嚟開始嘅。
嗰個煙霧咧就落咗水分先咧，跟住嗰個層次會更加多一啲嚇。咁而家嗰啲其實都唔係水嚟嘅，係有好薄薄地嘅墨汁、墨色喺度嘅。大家留意到咧，就係高老師咧係用淡墨咧去起咗一個輪廓先嘅。咁然後咧，而家就用一啲比較濃嘅墨咧，就開始勾勒一啲外殼啦。咁由於呢啲淡墨咧同墨未乾晒嘅喎，咁所以咧啲濃墨加咗上去咧，係有少少輕微嘅滲化效果咧。於是咧就係水墨裏面咧形成一個非常之優美嘅一個滲化效果。有少少白描嘅方法啦，就將嗰啲建築物嘅外形咧勾勒咗出嚟啦。喺傳統嘅畫論中咧，有講到墨分五色啦嚇，咁就有焦濃重淡清等等嘅唔同嘅層次。咁你睇到咧高老師咧就寫下咧嗰個筆咧由初點墨嘅時候咧嘅濃墨咧慢慢變淡喎。咁如果我哋抑制住自己唔再點墨嘅時候咧，佢就會產生咗另外一個即係中間度嘅灰度喎。咁咧就形成咗更加立體嘅層次。咁亦都睇到咧嗰個淡墨咧係勾勒咗即係淡墨咧係有幾塊嘅，有幾塊嘅淡墨嘅。咁咧中間咧係未必相連喎，咁但係咧就個細咧係連埋一齊嘅。咁相信咧係表現咧就係維港咧嘅雲煙咧嘅效果啦，即係虛嘅地方、白嘅地方。咁就係國畫裏邊我哋成日講嘅留白啦。
我哋睇咧展場上邊咧，高老師嘅兩套作品啦，基本上咧都係主要係用水墨嘅媒材咧寫出嚟嘅，咁用嘅顏色咧比較會係好克制嘅，主要都係水加墨，咁係用黑白灰等等嘅元素咧組成嗰個畫面嘅。咁呢個咧係喺中國水墨裏邊咧係一個文人畫裏邊咧一個都幾常有嘅一個特色啦。咁我哋睇到高老師寫嘅畫咧，佢又唔係絕對嘅寫實，亦都唔係絕對嘅抽象啦。咁係一種意象之間嘅一個表現嚟嘅。咁佢用佢自己嘅筆觸去寫咧香港都市嘅山水嘅。
嗱，精彩嘅地方嚟啦，咁我用大筆咧就係掃一掃咧，引誘不捨嘅輪廓，咁咧就造成咗咧好水墨融和嘅效果。而家你睇到咧，好似黑黑地咁樣啊，咁其實咧唔使擔心㗎，乾咗之後咧，嗰兩種唔同層次嘅墨咧就會有顯示到咧係有濃淡嘅分別㗎啦。當濕嘅時候咧，嗰個墨咧係會比較濃黑啲嘅。試下你個電話。嗱，頭先精彩嘅第二個部分又嚟咯喎，咁就睇睇高老師掹咗啦，你掹咗佢，你掹翻佢而家。你掹，寫嗰啲雲，你掹佢攞嚟俾我。若隱若現效果，咁邊一度係虛，邊一度係實咧？邊度係半虛半實半透明嘅狀態咧？咁呢度就係睇咧藝術家咧係個構圖嘅功力啦。好啊，唔該啊，攞嚟俾我。呢張咧我就寫到呢個位置，我需要呢度加一啲線條嘅，咁但係而家濕嘅時間咧就唔適宜加。你仆街！再加翻，咁好多嘢先可能係點話老師幫唔該晒，幫我介紹先。咁係啦，咁當時我攞翻當時嗰個景咧，就達到呢個地步。呢度已經比較具象啲嘅啦，因為真係依當時嗰個環境嘅特色去做。我哋當年我哋唔係用攝影嘅，所以我哋寫生嘅時間一定係有種取材，有種取捨啊。邊啲需要，邊啲唔需要，攞邊個做主角。咁其實你對一個景當你坐低對一個景去寫生嘅時候咧，你都會有少少同自己講，我要做啲乜嘢嘢我要寫啲乜嘢嘢出嚟，去表現而家我面前呢個景，佢點樣靚法或者點樣有個特色咁所以當時我亦都係寫咗咧就嗰個建築物後邊嗰個建築物咧，我都唔係做一個主要。最初畫嗰陣時，好似感覺係主要嘅，所以就嗰層次咧都攞咗好多個。但當我畫到雪嗰一部分咧，
我已經有一種好強烈嘅感覺嘅。前景先係我需要嘅，因為佢嗰個變化大啦，同埋有種若隱若現啦，同埋個構圖好當代感。佢唔需要任何嘢嘅穿插，已經有一個好靚嘅構圖，好似而家睇啲好似而家睇呢個景咁樣啊，呢個景嗰個構圖其實真係好吸引。咁我最初去嗰陣時咧，因為醫務嚟問，而當時我真係想寫文務嘅，所以我首先做咗文務嗰部分先。當我天色變化，或者到我再認識嗰個當時嘅環境時間，我覺得前景咧比我更加吸引。所以咧喺畫完呢一張我即係成個景畫咗出嚟之後咧，我就需要聚焦呢一個位置，我嚟做一個創作。咁好似我今次寫生嗰個嗰個題目咁由呢個寫生去創作。咁我哋去寫生嘅時間，我哋都有陣時都未必，就算對一個好熟嘅環境，我哋都未必去到嗰時間，真正我哋要攞到呢啲乜嘢嘅取材，或者畫咗點樣形狀嘅作品出嚟嘅，或者即係表現呢一部分咧，其實到時睇情況而定。咁喺當日裏邊咧，我覺得前景咧對我更加吸引嚇。咁咧呢個就係一種創作。當你寫生嘅時間，慢慢去認識個地方，去研究佢有啲咩特色。無論你畫人物畫、花鳥或者山水一樣嘅啫，個焦點喺邊度？佢最吸引嘅地方喺邊度？咁你就攞咗佢出嚟去做另一個作品。咁我哋就開始我哋嘅創作。咁當時咧，我亦俾你睇埋當時我寫嘅畫咧，我寫第一張咧係真係好具象，好似我而家呢個，比而家呢一張仲更加具象。當日我係即係3月頭9點3月頭嗰張，咁跟住咧我就寫張比較虛啲啦，就唔攞建築物攞嚟做一個焦點。我已經開始集中寫嗰個樹。當個天氣真係非常之多謝，即係咁好嘅機會，慢慢晴朗嘅時間，而加埋一種晚霞俾我咧，自己都知道啦，已經快啲啦。如果你再唔寫咧，就再黑咧，就真係冇黑嚟寫㗎。咁我就利用嗰個時間咧，我就寫咗一張咁樣嘅畫。咁當時係比較溫和一啲嘅，我自己覺得。當時我覺得嗰啲剎那好興奮，就唔敢用到好強烈嘅顏色，所以我聚焦咧都係喺嗰個船嗰個佈局嗰方面嘅層次啦，同埋有個晚霞。咁一陣間我會再示範類似呢張，但係我就已經因為你已經寫咗一張之後咧，你可以慢慢對於嗰個追求可以加強烈一啲。咁所以我而家寫嗰張咧，比呢張要更加再抽象一啲嚇，因為當時已經有天黑啦，又凍啦，咁你再唔寫咧就即係周圍環境你都睇唔到嘢，所以我好匆忙嘅寫。但我好多時寫完生翻去咧，我啲作品我係唔添加任何嘢，因為嗰一剎那嘅收筆，嗰一剎那嘅開筆係非常之重要。點解你要喺嗰度開筆？點解你會喺嗰度收筆？去完結嗰一張作品咧，喺你當時嘅心境同埋個取材，唔係話基於環境。好似剛啱我講話天黑啦要快啲做，有時天黑我哋都要摸黑都要寫埋佢。但係當時我一寫到呢張，我已經覺得嗰日即係我已經完成咗我由寫生進入一種創作嘅經驗裏邊嚇。但係先都唔係好夠光。咁我做少少啦，做少少上邊嘅虛筆，嗰個係最吸引我嘅地方，喺當時寫生。
我哋收到咧，有部分嘅觀眾嘅朋友咧就話想睇下高老師點墨嘅情況，咁所以我哋咧又將個鏡頭咧就拉開少少。咁但係咧，如果我哋拉開咗用廣角啲嘅角度去睇咧，咁我變咗咧，我哋又欣賞唔到咧高老師咧喺寫生呢張畫嘅時候咧，個畫面嗰啲細節喎。咁所以我哋耐唔耐做個平衡啦，咁啊耐唔耐鬆一鬆近，因為我覺得中間嗰啲細緻嘅嘢咧，亦都係非常之吸引到大家嘅，係咪？嚇！咁我留意到佢點墨嘅時候咧，佢哋有時咧，即係高老師係會點完之後咧，係會喺嗰個筆嗰度咧就會揩張紙巾嘅。咁如果覺得太濕嘅話，咁佢可能經驗得十分之豐富啦。咁佢一點完之後都點完墨之後都知道嗰支筆嘅乾濕嘅程度，咁就決定咧就會唔會咧就係用個紙巾咧係吸去咧多餘嘅墨啦。嗰個濕度都 OK 嘅，咁我就完成咗呢張第一張。咁點解我先要等一等咧？就算第一就同各位介紹嗰個情況啦。第二咧就係喺嗰個層次嘅方面咧，我需要嗰個淡墨比較乾少少，我先可以加去一個層次，變咗個煙霧咧係瀰漫喺嗰個係啦，喺嗰個船同埋建築物個島landscape 嗰個位置空間咧，我需要有少少層次，我覺得嗰度係俾我一個更加吸引嘅地方。咁呢張咧暫時咧就係咁樣咁樣完成，我會擺咗去嗰邊先。
咁我哋攞到呢張係一個基礎，咁跟住去發展下一張。抽獎，哇！好似我一先俾你哋睇咗啦，下一張其實係集中墨水嘅，咁所以嗰個墨成濃墨嗰方面咧比較誇張啲，咁我就俾用濃墨，再加個淡墨，咁跟住去點樣去渲染嗰個油落咧？咁我一陣間去做嘅時間咧就唔會做到之前嗰個咁溫柔啦，我希望佢要近一啲。我頭先咧約略計過咧，高老師用咗咧大概唔夠35分鐘嘅時間咧，已經完成咗一張寫生，係咪好犀利？咁而且佢咧係個速度咧係不隨不疾咁樣，係好輕鬆、好自然咁去完成，喺一個好閒靜嘅環境裏邊，好舒泰咁樣咧係完成呢一個第一張作品。
留意到咧前景嘅船啦，咁基本上咧就係有兩個主要嘅勢啦，一個就係橫嘅勢啦，一個係直嘅勢啦，咁你間中係加咗啲斜嘅線。咁留意到高老師呢個意筆係好意筆草草嘅效果啦，係完全係好自然咁將嗰個筆咧係放輕咁樣飄出去嗰、個船個杆嗰度啊，咁啊造成咗一個好自然嘅效果啦，咁亦都係非常之流暢嘅個筆觸。點解有時初學者咧啲筆咧咁拘緊嘅咁啊睇取法於高老師咧，你應該會得到好多嘅啟發啊！中國畫論咧都有一句或者係書法論裏邊啦，書論裏邊都有一句常講嘅啦，就叫做不遠而奇怪新言啊！咁所以不遠就其實係我哋嘅毛筆咧就係好遠嘅，係咪？咁所以咧就係、但係咧就可以有產生咗好多變化係無窮喎。譬如好似我哋留意到嘅畫面咧，其實直嘅同埋斜嘅線咧，即係船杆嘅部分咧係幼嘅，係咪？咁但係咧就船身嘅部分係粗喎，咁但係我哋睇到咧係高老師咧係游刃有餘咁咧，將啲幼線同埋啲粗嘅線咧係靠一支筆就已經完全係可以掌控晒。咁呢個都係佢嘅功力所在啦，亦都係好自然嘅，完全都係冇任何嘅痕跡咁樣順筆就即係沾來嘅。呢度再次睇到咧，高老師咧好神奇咁樣巧妙地咧，係用大筆咧係將咧啲線咧係連埋一齊啦，就即係話大筆咧就係做成一個面啊嚇，咁就係有啲塊面嘅水墨塊面，咁同埋做咗兩個層次啦，
咁帶翻喺一個層次，咁右腹係另一個層次，將佢兩個咧就係有機咁結合咗出嚟啦。咁個 visualizer 咧，好似仲喺度搶救中啊！咁我唯有咧就喺後邊旁述下，而家阿蘇老師喺度畫緊，而啱啱好，真係太好啦，啱啱做。先着咋，學先冇着啊，因為睇唔到係啊，你一嚟過先着啊。係啊，啱啱着咗，我啱先攞嘢就着，太好啦。咁頭先咧係喺個 visualizer 即係個攝錄機咧係一時間有故障嘅時候咧，就見到高老師咧就係經營緊咧前景後邊嘅中景啊，前中後景我哋所謂啊。咁你見到係暫時係用類似白描嘅方法啦，咁但係咧係更加日不草草嘅，更加咧係嗰個意象嘅效果係更加突出嘅。
喺短短1-2分鐘嘅時間咧，好神奇地咧，咁已經係將前景咧同埋後景咧嘅層次咧係表現得非常之分明，係咪好立體啊？是啊。我而家需要咧再做第3層次咧，就係嗰啲晚霞。咁咧最好乾少少，因為我唔想嗰啲啊，我想局部係用翻落去嗰個中景，但係局部啫，唔係全部。咁有啲色係做翻實線嘅，如果有實線嘅時間，個感覺咧就比較強啲。咁可能要等2-3分鐘，等佢有開少少先落嗰個橙色嗰個晚霞嗰個景色落去。咁或者我做呢度，或者有啲咩問題，我哋把握呢個時間。如果現場嘅朋友有問題請舉手。老師有咩畫紙啊？呢個我其實都一早已經諗到，一定有人問㗎啦。老師用咩畫紙？你講跟住落嚟係嘛？唔係個畫紙，即係你而家用嘅紙係啲咩紙？畫紙係啊，宣紙嘅生啊、熟啊咁嗰啲，我諗我係用因為染色啊，我就用呢個韓國麻紙，韓國麻紙。
大華士就或者相對暗少少嘅。係啦，可以染色幾次。咁呢一個染色咧，我就用咗呢個雲龍。咁我希望俾你哋睇到兩種嘅分別嘅啫，其實好接近嘅，佢哋嘅用法好接近嚇。頭先仲有一位朋友舉手嘅。哦，我都有用宣紙嘅山宣。如果山宣嗰個時間咧，就最好寫呢個意筆多啲啦，或者半繁宣。咁我每一次去寫生咧，我都會帶備比較多種類嘅紙啦。最主要就係韓國麻紙啦、雲龍啦、半繁宣啦、山宣啦。咁我用嘅墨色咧，我就磨墨嘅，我就唔係用個樽裝墨。咁每日用少少時間磨咗，因為磨墨嗰個感覺咧，嗰個透明度靚啲嚇。咁喺染色咧就因為亦都好主觀嘅。平常咧，我好多時你睇我啲作品咧，雖然係水墨，但係你睇佢後邊咧都寫水墨切色。咁個切色咧就落咗咩色咧？我落花青，一粒粒嗰啲浸水嗰啲花青。咁我覺得落咗花青咧，喺一個淨灰度個墨嗰度咧，佢比較精神啲啊！尤其是當我染到天啊、海啊部分咧，我覺得落少少花青咧會好啲。好似呢張嘅上邊咧，我喺先我都落咗少少花青，好少啫。咁等佢煙霞咧，同下邊嗰個海嗰個層次咧有少少唔同，咁一種感覺嚟嘅。覺得佢咁樣就精神啲。咁呢張我就唔落啦，呢張唔落嘅原因因為一陣間我要落橙色嘅時間咧就我希望嗰個橙色比較強烈啲，就唔想有花青嘅感覺，降低佢嗰個色溫。咁用顏色嘅方面，無論花青呢個墨嗰樣嘢咧，我都要用嗰種一片片浸水嗰隻。咁我覺得佢嗰個透明度靚啲就唔會有種好厚嘅感覺。咁當然啦，我哋加咗水墨咧，其實厚度都唔會好厚嘅，但我希望佢更加透明一啲。咁寫我自己嘅感覺咧，就係寫山水嗰方面好重要啦，即係嗰個當你染到海染到天嗰部分。尤其是我嗰啲咧，就我嘅寫法咧，無論天海都唔係一個實點嚟嘅。係經過自己思考，做出自己個人嘅變化，點樣去染呢個水嘅波浪點樣染天嘅層次就算染山嘅層次咧，一層層染落去嘅時間咧，可能有10層、8層都可以。咁就要好多時要靠花青咧，加埋呢個墨色，當然個濃密度一層層咁樣做出嚟。咁個透明度，如果你嗰個顏色唔夠透明咧，咁你出嚟咧就變咗比較實啲啦。我自己個人覺得仲有其他問題咧？現場嘅朋友，我個創作咧一向我都好重視嗰個空間感嘅。我覺得咧喺一張作品裏邊咧當然可以全滿嘅畫滿，亦都有全滿嘅一種面貌啦，一種佢嘅特色。但我自己個人咧，我就比較中意多啲空間感。咁呢個方面咧，寫喺山水嗰方面咧特別好用咁嗰個空間感咧，唔係一個空間，其實佢係引落去下一個層次嗰度。佢唔係一個比較白色，只不過係一個留白。去延續由上邊一個層次引落去下一個層次嗰度，嗰個空間咧，所以個空間當你有少少不同嘅起伏不同嘅顏色層次咧，佢自然會由一個上層嘅一個實體裏邊去一個空間感，跟住去落下一個層次。喺呢方面咧，我自己係比較重視一啲，亦都幫助到我喺創作嗰方面咧，有我自己個人嘅特色。咁而家呢個我就可以落嗰個晚霞。
版下嗰度咧，我就唔需要用到原裝顏色，所以我係會用翻嗰個墨裏邊、水裏邊嘅有一啲少少輕微嘅墨，去降低佢嘅嗰個色溫。呢啲情況咧喺寫生嘅時間最容易出現嘅，因為我哋冇可能帶幾樽水啊，或者而家咁齊全嘅文具，咁所以咧我都係好多時咧到我染色嘅時間咧，都用翻原裝嗰一筆嘅細細嘅杯水，但係嗰啲水咧其實係好有效嘅，因為佢由你開始寫畫一路寫落去嘅時間咧，佢積聚咗好多你用緊嘅墨色。當你再用佢嘅時間咧，好 harmony， 即係好有一個好順嘅次序嘅顏色嘅表現，好溫和咁樣睇落去咧，就唔會有時有啲好硬白嘅情況。咁而家我用緊呢個色咧，其實我都落翻少少嘅原裝墨喺度，咁令到咧佢唔會話咁鮮豔啊。留意咧，高老師用緊個側風啊，今次咧就唔係用中風啊，亦都係咧睇到佢咧之前係有啲淡嘅用支筆咧係加咗啲水色咧喺嗰個畫面先嘅，咁因此咧當佢用側風掃嗰個後邊嘅景色嘅時候咧，咁就會有一啲濃淡嘅層次走出嚟啦。晚下嘅倒影咧，一抹紅咧，就將前景同埋個中景咧，就係連埋喺一齊啦。正所謂水天一色啊！高老師示範咧嘅筆法咧，好多都係嚟自傳統啦。咁而傳統嘅畫裏邊咧，其中一個特色咧，中國畫嘅傳統特色就係、除咗留白之外咧，就係、一種唔可以
覆蓋嘅。咁啊，譬如舉例西方油畫咧，畫完錯咗，你可以用另一個顏色係塗抹佢，將唔喜歡嘅部分咧就遮咗佢。咁但係水墨畫咧就係個至高嘅境界咧，就基本上咧就係一落咗之後咧下不無悔。咁咧當只能夠係跌咗一啲顏色，咁但係咧下邊嘅水墨咧仍然都係見到嘅。咁所以咧就係更加考嗰個藝術家咧嗰個功力嘅。呢張畫咧就係好達到水墨淋漓嘅效果啊！哇！呢張就差唔多啦。
係咪好厲害咧？喺1個鐘頭多少少嘅時間就完成咗2張喎，而且咧係差唔多係同一個景，係有唔同嘅即係取材同埋唔同嘅時間，咁就有2件作品。咁我哋都用即係最熱烈嘅掌聲，多謝柯老師嘅時間，多謝啲表演。咁老師仲有冇其他嘢要補充啊？都差唔多。好。咁大家可以如果中意咧，可以同老師影一張合照啊嚇，如果有興趣，影張合照。如果大家影作品會更加或者上前嚟影一張作品都得。好。